OK，Chris 係咁啊，參加咗我哋展能會動社企兩次嘅 coaching 啦，咁聽講呢兩次嘅 coaching 亦都有好大嘅體會喎。咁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其實你最初點解會參加呢一個計劃㗎？其實我本身係一路有返全職嘅，咁但係喺過去1-2年就發覺自己有 ADHD 啦，咁就認識咗一樣嘢就係我係真係要完全去改變自己個生涯、自己嘅 career 嘅。咁但係就我會掙扎咗喺到底我自己有啲乜嘢係可以攞出嚟去賣嘅咧？我自己有啲咩技能嘅咧？咁就其實好想去做教育，但係亦都唔想去嗰時會好擔心，如果俾人知道我有 ADHD 咁會唔會影響到好多嘢？嗰時係好驚嘅。咁所以就好多時候好想去偷偷摸摸咁樣去透過做一啲比較大眾嘅，例如做補習咁樣，去嘗試去 sneak in 一啲叫做 SEN 嘅 concept 去，即係偷偷摸摸咁樣去做一個咁嘅叫做 MVP 咁樣。咁但係就聽咗 Patrick 講之後咧，其實係發覺與其你真係偷偷摸摸咁樣，即係叫做為佢選攝嘢入去嘅時候，你不如真係直接打開門話係啊，我係 Chris，我有 ADHD 嘅。咁我而家提供嘅，而家我克服緊呢個過程中，我可以向你售賣呢啲咁嘅嘢，我要向你提供呢啲咁嘅嘢。咁其實某程度上係令到我自己對於自己嘅即係專業嘅認識或者品牌都解放咗。咁所以即係而家自己對自己會比起之前更加有信心，同埋會更加知道其實自己喺呢個市場嘅定位會係點樣。即係呢個喺我記得喺第一次 coaching 嗰陣時同你傾過呢個議題係啊。咁嗰陣時你都係俾我感覺都係好逐啲講俾我聽，逐啲講俾我聽，唔係好講得好即係好完整俾我知道。咁但係慢慢一路傾落，我知道你嘅故事，我都知道你想做嘅嘢係透過自己經歷過 ADHD 啲廿幾年嘅經歷咧，你都好想將呢樣嘢同一啲有相同情況嘅人分享。其實一個 ADHD 嘅人應該可以點樣過佢嘅生活，而唔需要太過介懷人哋眼光咧。冇錯，其實喺自從第一次 coaching 之後咧，咁我都叫做放開咗自己啦，咁直接喺社交媒體就去同大眾去講，就話係啊，我有 ADHD 呢個係我對 ADHD 嘅朋友仔嘅啲指南你需要注意呢幾樣嘢咁個反應係比我想象中好多嘅咁樣，咁就發覺其實呢一個係一個叫做即係之前 Patrick 都有講過，呢個係一個 emergent 嘅 market 嚟嘅。咁當然喺呢個階段，我未係真係有一個好 solid 可以即刻攞到出嚟賣呢樣嘢啦。但係咁樣有機會攞到我自己去測試咗個市場嘅情況之後咧，咁我係對於我自己之後做嘅嘢我之後去做嘅研究我之後去研發嘅產品係更加有信心。係，因為我好高興聽到你第一次嘅 coaching 俾翻個 feedback 我嘅時候咧，其實係個過程係我感受到你接納自己有 ADHD 呢個。以前你唔係好接納自己嘅時候咧，你就會好遮遮掩掩扎又唔想人知好驚人哋知道你 ADHD 唔知點睇你但當你接納咗自己嘅時候咧，其實成個人嘅能量各方面都唔大。我好記得你第一次嚟見 coaching 之前嗰日，你話俾我聽，你要病緊戴住個口罩，真係病緊嘅。係其實真係病緊，其實好似冇偶然嘅有時，因為就係裏邊自己好多嘢未喺度，咁有時會咁樣引導我哋身體，可能有啲情況反應。好得意喎！傾完之後嗰日我見到你，我記得同你講過能量都好似唔到我傾唔到第一個 session。咁跟住第二次你翻嚟話俾我聽，已經一攰咗出去啦。咁我覺得好戥你高興嘅嗰樣嘢。你咁快喺第一次有咁嘅效果。咁坦白講，我有時做 coaching 有啲客人都未必有呢啲效果嘅。咁我覺得你都係個 awakening 係好快。我諗係個時機咯。咁我相信呢一啲講緊話，我可以去咁樣去介紹自己嘅呢一個講法，我未必係第一次聽，但係可能呢個係潛伏咗我腦海入面一個想法，但係Patrick 就提醒咗一樣嘢，就咁點咗下穴就，你可以咁做，呢樣嘢 work 嘅。
咁就會令到我之後有啲想法就可以直接攞出嚟，不如咁樣做啦，我哋放棄之前嗰個做法啦，咁樣，咁咪發覺好似比起之前一開始去諗自己點樣去，即係由一啲做補習咁開始去發展呢樣嘢咧，就個 approach 都唔同咗。係啊，我見到你好大改變，因為我記得你開始第一次嚟攞住個一個應該係 iPad，我見你不停喺度寫好多嘢啊，要畫好多嘢，係咪應該咁應該咁？好個思緒好似好多嘢諗緊，好混亂。咁但係其實最重要，我覺得喺第一次 coaching 俾你睇到就係，其實你最重要一樣嘢係先接納，你接納咗自己，你先可以放錯，你先可以自己有一個好好嘅 presence 呈現俾人睇到。你係邊個？呼啦，係嘛？咁我覺得呢個你係做得好好嘅，即係呢個你應該都要欣賞翻你自己。因為我有時 coach 過有啲人都未必可以做到，咁我好欣賞你呢一點。你甚至乎，我記得你第一日同我講，唔好介意啊，我有 ADHD，你又冇乜望我，咁啊攞支筆喺嗰度 jot notes，又叫我停一停又咁。咁我起初都覺得你，咦喂，點解你啲 coach 咁奇怪嘅咁樣，又唔望人？我有少少開頭坦白，我有少少唔舒服嘅，我心裏邊諗，佢唔知仲可唔可以繼續個 coach，我有少少咁諗噶。不過直至到你同我講咗，咦，你話我聽係 ADHD 喎，咁我開始OK，咁啊，我明白，即係開始你話俾我聽，你嘅思考會跳躍式嘅，咁 OK，咁我就知道點樣去同你去互動啦。咁呢個好重要嘅，因為其實好多時我哋講你同人哋溝通或者同一個人進行一啲互動嘅時候，你需要其實有時有啲情況話俾對方聽，對方可以識得點去接。咁我覺得呢個你係做得好好，令到我可以知道點幫你 coach。咁我覺得你做緊嘅嘢，我記得你就好似第一次做個 coaching 之後，翻去就 take 咗啲 action。好似係啊，你好似走去報咗個 course。係啊。就去行一啲關於 special education 嘅一個方面嘅，係 diploma of special education。係。咁同埋都報咗一個喺外國搞嘅一個 online conference，咁1月中都會要去聽嘅。係，哇！咁好好喎，即係你喺一次嘅 coaching 已經即係令自己 focus 翻方向，接納咗自己，然後當你接納咗自己咧，你就知道自己嘅方向喺邊度，同埋自己有啲乜嘢真係嚟到你係 passion 去做。其實拆開少少去講，我就覺得我係本身你講 ADHD 一個人係亂啦，但係有時候亂咧，其實係可以有兩個形式。第一個形式嘅內耗，即係你可能你本身好多嘅諗法，就自喺自己腦入面飛完之後，令到你情緒係會受到影響啦。覺得你控制唔到自己啊，咁但係當你將個內耗係，當你將啲諗法啲內耗去轉為另一種嘅模式，即係轉為另一個 approach，OK，即係將你即係 focus 咗嘅時候咧，呢啲內耗就會變成你嘅力量咯。哇，very good，你呢個形容好好，係啊，呢個好多時就係 coaching 裏邊我哋講會幫到一個客人做嘅一樣嘢，就係梳理嘅思緒去講，因為我哋人會有好時自己一個人喺度孤芳自賞諗好多嘢咧，撈來撈去喺度喺個死胡同嗰度走唔到出嚟。咁但係當有人去用一啲問題啊，用一啲方式同你溝通嘅時候，引導翻你去睇，其實咩係重要嘅咧，咩係唔重要嘅咧，其實有啲咩係多餘嘅咧，你 focus 翻咧，嗰條路就開啦。咁所以我好高興，都好欣賞你話喺一節裏面有咁快嘅行動。咁啊，第二節你更加話我聽，你開始已經係即係拍埋片上埋，即係放上網，好多人俾 feedback 你。咁我覺得你已經開始 work 咗一個好嘅 foundation 去知道，但係繼續行落條路咧 ，challenge 一定有嘅。不過但係起碼你知道自己中意做啲乜嘢，乜嘢係我中意做 enjoy 做嘅，就個方向你跟住要點做咧，就其實容易做好多，同埋清晰好